咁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而家現場啦。現場做乜嘢咧？因為我哋為咗迎接我哋嘅金禧校慶啊，咁我哋咧特別有前校長嘅訪談啦。坐喺我身邊咧有馮校長、馮瑞興校長啦咁樣。不過咧係啦，介紹馮校長之前咧，我介紹我自己先嚇。咁咧我係黃菊芳老師啦，係當年咧馮校長請我嘅，係啦。咁咧就而家教緊英文啦，咁亦都係校友會嘅負責老師嚟嘅咁樣。咁我又簡單介紹下馮校長啦。咁原來馮校長咧同中聖書院咧好大淵源嘅。咁佢小學原來係讀中聖小學啦，咁然之後咧輾轉咧去到佢大學畢咗業之後咧就翻嚟中聖咧係做教師嘅。咁響中聖留咗13年嘅時間啦，其中5年咧係做校長嘅咁樣。咁即使咧即係阿馮校長佢離開咗中聖之後咧，佢都響學校咧幫手嘅喎，係做我哋嘅校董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在其後日子咧，佢都有10幾年嘅時間咧，響我哋嘅姊妹學校寧豐中學去服侍嘅咁樣，係啦。咁咧到今日咧，其實馮校長咧都已經係退休啦。咁我哋咧就俾啲掌聲馮校長啦，係啦，係啦。咁隔離咧都係一位好重要嘅人物嚟嘅。咁我將個時間交俾 Idy 自己介紹下。好啊。咁我首先介紹我自己啦，我叫鄧敬心。咁我咧而家係喺學校咧做緊行政主任嘅。咁菊芳老師咧同我講咧就話咧，同阿馮校長有啲咩淵源喎？當時咧就係馮校長咧見我嘅。馮校長咧就係我第一個入中聖嘅時候咧見到嘅老師啦。咁其實咧我其實一直心裏邊咧都係好想同阿馮校長講聲咧多謝嘅，就係因為佢咧俾咗呢次機會我，即係收咗我啦，入咗嚟中聖讀書啦。其實我覺得我就係人生裏面嘅不一樣啦。除咗馮校長係俾咗機會我入嚟讀之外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田徑隊啦，呢個係我最記得嘅。馮校長就係當時咧帶領田徑隊嘅，係啦。咁我就記得咧，我哋就喺呢個天台嗰度啦，就即係放學喺天台裏邊嘅練習啊，同埋咧就我哋出到去出邊啦，即係喺我哋球場再上啲就跑斜路啊咁樣。呢啲日子即係記得同阿馮校長呢啲美好嘅片段咁樣。咁咧我相信咧阿 Idy 咧即係馮校長其中一個嘅喺教育夢裏邊嘅其中一個果子嚇。咁咧我哋都想知道下你而家嘅退休生活係點樣？而家退休生活咧，舊年11月18號離開香港，19號就去到英國，咁喺牛津嗰度開展咗人生嘅下半場後期嘅一個唔同嘅生活方式，就叫做長期歐遊，由開始工作、結婚到退休，遇到疫情，咁查實我太太就係我虧欠咗佢好多，一路都冇機會同佢去過長期嘅旅行，開展一個叫長期歐遊，就可以親身感受啦，同埋係可以唔再好似以前咁唔捨得，好快又要走啦，又翻嚟咁。咁但係同香港嘅淵源係唔會斷嘅。譬如教會週年紀念，每年11月，我係預咗翻嚟嘅。咁我自己都係中華社會會友，而且係真係好多年啦。我係1978年受洗嘅，亦都參加中華社會嘅聚會都好耐啦。我估係唔止55年。咁真係有好多感情喺度。咁所以就會翻嚟啦。咁另外就香港有一啲嘅教育服務，我係有繼續嘅。咁我哋都祝福馮校長嘅退休生活啦。咁咧到大家聽到咧，其實馮校長嘅教育夢係未完嘅，仲繼續緊嘅咁樣。咁特別係即係對中聖啦。咁其實如果我哋講翻中聖啦，即係會倒帶翻下。其實如果我想你用3個形容詞去形容中聖書院無論人事物嘅特質咧，你會用咩形容詞？中聖書院如果用3個形容詞去形容係形容唔晒嘅。中聖書院查實有好多獨特嘅地方。係由我哋幾十年前打造到今日，陳麗華校長帶領大家係真係做咗好多好特別嘅嘢。咁3個特質一定講唔晒，幫我講其中3樣啦。第一個叫做麻雀雖小，五臟俱全。麻雀雖小，大家明白啦，個校舍地嘅面積所限，樓宇嘅高度所限，但係必要有嘅人哋冇嘅嘢，我哋喺呢度又有。譬如校園裏邊同上帝嘅關係、師生之間嘅關係、同事嘅關係、學生之間嘅關係，中聖一個大家庭嘅關係，呢啲咧香港好多學校都冇。福音啦、信仰啦，呢啲好多基督教學校都冇嘅嘢，我哋都有，仍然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上帝讓我哋喺呢度，我哋就喺呢度做好。第二就係中聖係一個夢想成真嘅工場。我哋幫好多學生去了解佢哋嘅長處同埋佢哋嘅人生方向目標，幫佢哋處理佢哋嘅限制，建立佢哋嘅長處，帶領佢哋去揾到一個適合嘅路徑，然後逐步嘅令到呢啲夢想成真。咁所以好多畢業生都盡量讓佢哋讀到畢業，然後跟住可以銜接譬如教育升學，或者係喺佢踏入社會嘅路上邊都可以做佢想做嘅嘢，而且可以做得
做佢自己嘅最好嚇。咁呢個就係夢想成真嘅工場啦。咁我哋唔係將佢即係一個好 mechanical 嘅好工程嘅工場咁樣打造，而係呢一個絕對係用軟件、用心件、用愛去打造。第三個咧就係呢個充滿神愛嘅家。咁啊，相信大家會更加明白啦。今日相信會將我哋當日嘅喺度建立一個學生，就算喺家庭幾坎坷，翻到嚟學校都唔捨得走，畢咗業之後都時時翻嚟嘅呢個大家庭嘅溫馨嘅關係延續，而且咧，我覺得比我以前做得更好咧。咁啊都好多謝同感激大家。唔知答唔答到呢個問題啦嚇？我想講係100% 達到啦，同埋並且係承傳緊，即係好貼合今日嘅主題就係成全呢個教育夢係啦。對我嚟講呢個都係一個夢工場。